呢幾年好多人都揾我睇風水，大多數咧都係屋企咧出咗事嘅，比如話生意失敗啊，周身唔舒服啊，或者咧屋企日日嘈交啊，咁睇風水睇得多咧，我先至發現好多所謂嘅風水問題根本就唔係風水嘅事。喺舊年嘅秋天一對咧孖生兄弟咧就揾我睇個祖墳，喺電話入邊咧我就已經聽到咧佢哋兩個咧嘈到不得了。大佬就話咧風水唔好咧要遷墳，咁細佬就死咬住咧話祖宗留嘅地絕對又唔可以喐。咁咧我同佢哋去到咧城郊嘅野外嗰邊，我睇到呢個祖墳背面咧靠山有嘅，前邊咧又開闊啦，左右咧又有樹啊，又有啲比較細嘅坡仔啊，青龍白虎啲沙手都有嘅，格局咧就好靚噶啦，根本咧就冇乜問題。咁大佬咧聽咗我解釋之後咧就好急咁樣問我啦，師傅係咪風水唔好先至咁多事啊？我擰下個頭咁反問佢啦，你哋兩兄弟最近係唔係為咗啲事爭崩頭啊？兩個人咧即刻就靜晒唔出聲。咁細佬咧後尾先出聲嘅，其實咧係旁邊塊地政府咧要徵地補錢又好多補好多錢喎。咁大佬想趁機遷墳，咁我就話啦，祖墳風水咧從來都冇變壞嘅，係你哋嘅心入邊唔安樂啫。兄弟反目，互相猜忌，最好嘅風水都冇用啦。一家人齊心，就算係普通嘅風水都好安穩嘅。風水咧講求咧呢個氣場，人心先至係最大嘅氣場。兩兄弟咧聽咗我嘅解釋咧，咁靜咗好耐啦。咁細佬嘆咗一啖氣就話：老豆生前咧最驚我哋不和噶啦，所以話咧陰宅只可以咧幫你一時，人心先至可以幫你一世嘅。有咩就揾我啦，福身無量。